做咗幾年地盤之後成功買樓，不過之後基本上已經冇晒錢啦。後尾幾集會低成本去裝修自己屋企，咁就直接去片啦。呢家就執啲嘢去新屋嗰度先，好多架撐本身都有，唔使點樣用錢，攞啲灰去補下。第一次去到屋企樓下都有啲激動啊！哇！呢個話每間房啊，呢個我媽間房，呢個我間房，有啲瑕疵到時要執下。廁所有兩個廁所，呢度仲有個浴缸。